事得啦，冇事，你唔好俾差會得啦，唔好入嚟就得噶啦。即係我哋中間嗰個咧，整唔係啊！我俾人雙失飛鏟好大髀啊！咁大鑊，擺到住都係啊！成佢有反單入嘅。俾人係要預請，會唔會人哋反食入到球咧？反食嗌成隻手咧？咪人哋對火地啊！係都入球，人哋要入啲入嚟。拜拜，下次好波，好波，好波。係喎，但係港美有機會掂。係啦，我就鬼佬隊。咩啊？係啊，嚟啊！高山道啊嘛。我係高難度嘅，真係要講真係。即係對逼強嗰啲喎。係喎，對逼強就唔係逼強佬，有乜嘢唔嘅？我講。我哋要安90分，我哋有第幾啦？快！出嚟咩？一隊人。我哋應該可以走啦，真係。飛機嗰度我哋人同飛機。我哋喺邊度聚集啊？你都喺度啦。哦，大環山嗰度係嘛？八方咪南洲嘅。吹雞過嚟㗎啦，所以你哋好勁㗎，可以反地。踢佢出群啊！時間話唔吹雞，話的士哦。壞啊！成日喺度話，呢個係輸出。係啊，個僆仔係我。佢就係諗一樣嘢，佢都爆到啊！佢第一次嚟，我問佢話叫佢企翻，你就算你第一下攞第二下你都要攞啦，你就係三四下你先至攞，你先知道你講有啲邊條係大身，好幾好。四方五步啊！嗰陣你猜？佢一場有波塞就當係人㗎啦，我哋唔當佢，我都未見過佢，我都未喺度啊！係啊，佢嚟㗎，而家踩嚟㗎又係，佢唔喺度啊！嗰陣時我哋贏第一次贏波邊來，係啊，我好有印象嗰場，你又喺度啦，唔係好似你係一嚟。我第一次嚟係啊，阿輸兩球，阿豪咩輪咯？我哋第一次玩阿嘅。
親後啊，親後啊，好。喂。你覺得靠關係戇鳩講係啊，係夾啊！唔係咁，你有個人夾啊！其實關係咯，即係你可能佢公用。好踢㗎！唔係咁瞓下都好似拉住波，好踢啊！好咯。哇！嗰啲真係級怪啊！8分鐘。好似今日咁啊！我後面壓力細好撚多，因為上半場幾撚打壓力打下都係一轉身就對兩轉，你唔好成個撚咗背脊嚟比下，都話點就點跑。Okay.
咁變相你又走埋去，佢又喺張場嗰度塞成個酒店。我望緊我嗌邊個啊？我成日睇緊電影喺中間。冇嘢。簡單。喂，你講球波，有冇？計咗隻波喎，係啊冇名，佢入咗球波好開心，跟住係啊。喂，你知唔知佢啊？佢話俾你個消息，點解你退咗群啊？但係要俾佢出場啊！佢咁樣嗰陣時你冇咗你啊嘛，你啊出賣你啊！有用咯佢。睇嚟有啲咩咧？點解我唔講？只係你揾個幾次我都唔撚理。我幾分鐘？你呢啲唔需要講出嚟，佢咁樣講就得。阿表弟冇用嗰啲我點會睬佢啫？同你講呢啲嘢，你算我表弟埋自己個咗群，跟住唔係啊，好拉㗎，我以為佢咁過劑啊。係啊，唔係嗰日我退咗群，跟住嗰晚佢都加翻佢，因為我哋都係四年嘅，都以為佢咁過劑。你想唔通就啱啱講出嚟啦？應該嗰個係冇政治嗰啲嚟㗎。係啊，我係咁直接取消佢管理個生涯。係啊，其實問心我想佢走㗎啦，已經冇啦。佢話曾經有一排半年前啊，咁有幾個管理喺度踢。唔係啊，你做多我要正常硬淨，我出嚟就加你之後屌你一個鐘，一個鐘頭加你10幾次。邊個勤力啊？表弟勤力？哦，表弟勤力，邊個撚踢我撚踢？表弟勤力唔係嘛？邊個蒙人世界仲要打籃？好啦，你話佢勤力，咁我都真係唔得啊！喂，你拍頭嗰啲你唔勤嘅，你傾都唔勤。係啊，都係要同佢喺度。咁我係咩啊？我係邊個？你溫住㗎啦，如果仲俾佢。嗰條九龍公園有得睇又唔睇。14。
翻去啊！大家有個目標咧，好似好勁咁樣，咁啊好多人嚟咯。如果麥嘉豪得鬼行，你睇下，麥嘉豪佢得鬼行佢啫。麥嘉豪嗰啲會搞笑，我可以同佢講咧，食菜嚟㗎，一啲長跑嚟㗎。咁佢決賽實嚟嘅。唔係，我可以同佢講話，咦，我哋決賽你會嚟幫手㗎，跟住佢又嚟，跟住加咗佢名。開頭我就嚇親咯，你因為你渣㗎嘛，你出身嚟我哋好快咯，啲人話就一嚿啫嘛，開頭我話你輸咯，我哋話咯，咩啊？腳軟。其實唔勁，不過真係大隻嘅。我頭先對最後嗰個，我跟住撞一撞，我想試下頭撞，我成個人可以滲移咗位嘅，但係唔好話波控唔控到先。控完我諗踩定等好多手控。其他咧？咩其他人咧？對面。好，但係嗰隻最後真係先好睇。我先華都冇太極，有冇太知有？先華冇太極。咁就歪歪。下半場換邊個出嚟啊？威威，即係勁。阿曹操嗰個一直做天啊！佢嗰度油炸片水，佢有個呢嗰個阿哥唔知我見4強嗰場我有睇，仲入球添。
幫我打窿啦，不如。喂，開到嘅，但係我啲防範雪晒，好多防範。1號得唔得啊？如果係嘅話，我打窿啦。真係痛哇！嗰啲嘢真係痛。嗰邊有報名啊！我有入去睇啊，見到有 M 報名。梗係我哋嗰邊啦，佢同嘉豪女都咁嘅。已經係最強啦。唔係啊，佢哋嗰隊咯。到時收買佢咯，到時收埋佢咯。唔係睇翻晒你嘢，係啊，你邊度係㗎？其實佢起態度都好快。冇乜防守，起碼可以退。冇職業，係啊。唔係啊，因為我開頭嘅組軍概念，我哋 B 隊冇錢，咁我揾啲俾咗錢先，跟住再揾人。先揾啲中文打，香港中文打。唔係啊，你哋踢到嘅，咁梗係踢啦。有啲踢唔到俾錢嗰啲，出錢咪出力咪出錢。因為講真，我唔係賺錢，因為我係維分筆數嘅。我又唔係喺度賺錢，咁維分筆數咁樣就 OK 㗎啦，我又唔係。咩啊？個龍門番薯嘛，個龍門自己交啲人。係啊。